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Carol，我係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日我要話俾大家知，字母 Y 啊，佢係一個百變王嚟嘅，有時係輔音，有時佢又係元音嚟嘅噃。點樣分辨佢幾時係輔音，幾時係元音呢？當呢個 Y 佢出現喺一個英文字嘅字頭嘅時候呢，佢就肯定係一個輔音啦。Yes, yogurt, yo-yo, yellow, you。但係當呢個 Y 佢出現喺一個英文字嘅字尾嘅時候，佢就會係元音。如果佢係長元音嘅話，佢就會發 I，例如 my、why、sky、try。通常咧喺一個音節嘅字裏面咧係發長元音嘅。不過有時候都有例外㗎，舉3個例子啊：butterfly、dragonfly、July。多音節嘅字咧，比較多時候係發 e，例如 happy、dirty、tidy、sunny、baby。好啦，我哋總結一下，Y 有3個發音，當佢喺字頭，我哋就發 E 啊；當佢喺字尾，我哋可以發 I 音。或者係 E 音，一個字係比較多音節嘅，通常係會發 E。如果我哋發 E，發覺佢有啲怪嘅話，我哋就試下長音，例如 magnify、reply，發咗短音 magnify、reply，係咪好怪啊？短音唔得，我哋就試長音啦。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如果你覺得幫到你，請你將呢條片分享出去，記得訂閱喎。拜拜。